我估呢度係講緊認知，即係知道自己有咩感受，同埋你會唔會同個感受相處咯？我估嘅意思係咁樣。其實佢哋根本唔知道自己個感受。係嘅，會嘅。佢唔知自己唔開心啲咩嘅，其實係啊。咁佢會覺得唔係最簡單，即係例如你嗰位咁樣講，可能佢期望你哋讚賞佢嘅，但係佢得唔到啊嘛。係啊。咁佢得唔到，佢咪算啦。咁但係問題係，當佢得唔到，佢算嘅時候，其實入面可能係有沮喪、有無奈、有悲傷、有或者佢覺得被出賣，我唔知啊，因為要睇佢定義嘅。喂，我啱講多4種啦，爭在佢自己知唔知嘅啫喎。咁當佢知嘅時候，佢又拆唔拆到出嚟？但係當佢拆唔到嘅時候，咪好似一個繩球扭埋咗咁樣咯。咁以後就係當某啲嘢一 trigger 到嘅時候，